巴士962P 出前一丁啊！962P 真係唔知去邊個地方㗎咋？有冇人知道啊？屯門啊！962P 喎，係咪去屯門咧？呢個小朋友話屯門喎，應該喺屯門住嘅係咪？舊巴士係3號 C， 好熟喎，慈雲山啊！3號 C， 3號 C 係咪去慈雲山？唔係好記得添。好似係啊！郵局車啊，郵局車咧個顏色幾鮮豔啊，不過咧偏向舊咗啊，應該要咧郵局換翻個新車啊要。距離呢個開跑時間咧呢個國際賽房車賽嘅開跑時間咧，仲有10分鐘到。如果想睇精彩嘅刺激嘅房車比賽咧，就千祈唔好行開啊！10分鐘咧就會有一場咧，就會有陸續咧有呢個各組別嘅房車決賽啊！咁呢一個今日咧會有超過90位朋友咧就參加我哋今年嘅國際公開邀請賽啊！同埋咧係而家嚟到嘅朋友啦嘅嘉賓嚟到咧，同埋如果參觀嘅朋友咧，亦都有一個咧瑞士冠軍車手選舉嘅投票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估中邊位車手可以勝出嘅咧，就會有一份好豐富嘅獎品俾你哋㗎。咁咧點知邊10位朋友咧就會